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最近我哋花園呢又有一啲盆空咗出嚟啦，於是呢，我哋嚟到五金鋪 Bunnings 嘅園藝部，想睇下呢一期有啲咩植物好買 ，feel 翻滿花園啲盆去。咁而家呢，一齊嚟同我行下 Bunnings 啦。嚟到園藝部，我哋首先經過一堆觀賞植物，終於就嚟到賣菜苗嘅部分啦。呢一排嘅菜苗全部3個4有6棵，其實係幾抵買㗎。咁睇下有啲乜嘢款先啦。咁喺蔬菜種子呢一欄呢，首先我係見到有啲豆嘅苗㗎。但係呢，如果講菜嘅話呢，就好似主要都係沙律菜或者仲係一啲冬天嘅菜啫。而家呢已經嚟到8月，差唔多8月中添啦。我就盡量唔想買冬天嘅菜苗，因為驚佢呢生多1-2個月之後呢就唔會再生。咁一於睇下仲有啲咩啦。下一行貨架同樣都係賣菜苗，價錢同頭先嗰啲完全一樣，但係呢一行呢更加呢淨係得唔同種類嘅生菜啫。唔係嚟睇一睇，我甚至唔知道生菜都有咁多種。跟住喺對面嘅貨架就有啲嘢吸引咗我哋嘅注意啦。嚟到嚟呢一度呢，就見到呢啲藍莓呢已經開咗好多花啦，而且生得好大棵下。咁其實呢，我屋企都有2棵藍莓㗎，但係 Bunnings 賣嘅呢一批呢，好似仲大棵過我屋企嗰2棵添。但係呢，價錢亦都唔平㗎，要48蚊，差唔多50蚊一棵。不過呢啲藍莓又真係開咗超級多花。跟住我哋再行前少少呢，見到有啲好細盤嘅藍莓，真係就咁得幾支嘢喺度㗎咋，但係都要賣16個幾喎。再之後 Luna 仲發現咗呢度有芒果樹賣添，原來仲有提子藤添喎。但係提子呢係會冬天落葉嘅植物嚟㗎，所以呢，雖然我哋見到有提子藤賣，目前呢淨係得返條款啫。去到最後排嘅貨架，就見到原來已經開始有細細盤嘅士多啤梨賣啦。呢啲士多啤梨呢，8個幾一棵，其實唔貴㗎，而且有好多呢仲開晒花，結緊好多果添，睇落去係真係幾吸引，我都有少少心喐嘅。但係呢，士多啤梨其實我已經失敗過好多次㗎啦，咁我覺得呢，可能士多啤梨真係唔啱我種嘅，咁今次呢，我就忍住唔買啦。到底點解我種士多啤梨種得咁差呢？結果呢，我哋今日喺 Bunnings 行咗一個圈呢，係決定唔到買啲咩㗎。而家係冬天季尾，可能等多幾個禮拜呢，去到真係春天呢，選擇就會再多少少啦。